早晨啊，咁多位。嗱，咁前面呢就有3副牌啦，咁呢大家就按返自己嘅喜好去揀啦。咁呢，揀好咗，我哋就可以開始㗎啦。而家呢度所有嘢都係睇緊你今日需要啲乜嘢嘅，咁所以你隨心，你揀咗你鍾意嘅就 OK 㗎啦。呢個係第一副牌，呢個係第二副牌，呢一個係第3副牌。咁第一副先啦。就係呢一張。I'm fearless in the pursuit of what I desire。首先呢，我哋留意到呢個係一隻鹿啦。佢俾我感覺係一個好神聖嘅鹿，因為有一種感覺啊，佢就好似係，因為呢度個月亮呢，令我諗起 Sailor Moon 裏面嗰隻 Luna， 即係嗰隻黑色貓貓，即係成日陪住Sailor Moon 嗰隻。咁呢，好神聖。咁簡單啲嚟講啦，佢就好似字面意思，我今日係無所畏懼嘅。我咩都得嘅 ，OK 嘅，我 deserve 去有呢啲嘢嘅。今日啦，唔使擔心咁多嘢，做就得啦。做或者唔做，你跟你自己心意，你唔需要擔心，亦都唔需要驚。因為咧，你要知道，其實驚呢種嘅情緒話俾你知，你係驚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喺一個做嘢嘅時候啦，咁你有一個驚嘅情緒咧，係咩都做唔成嘅，係啦。因為有陣時我喺工作上都會遇到啲客人啦，咁就唔係占卜嘅客人啦嚇，可能係有啲即係我正職上面嘅客人啦，佢哋都有啲好驚㗎，即係可能我又驚我唔識啊，我又驚有啲咩事啊，我又驚啲乜嘢，佢會有好多驚嘅。但係講真一句，驚呢樣嘢係幫唔到手嘅。驚嘅呢樣嘢會停下你嘅腳步。你短暫係驚呢個好正常，呢個係情緒嘅。但係如果你長久落去驚呢，你只會企喺原地，乜都做唔到，一直 stay 喺度。直至 forever， 直至你有下一個諗法或者新嘅情緒入嚟。所以呢，如果你遇到驚呢個情況，你要首先話俾你自己知，冇嘢好驚先。真係除咗生同死之外，其他嘅嘢都嚟過，唔需要太擔心，亦都唔需要太介懷，慢慢嚟，係啦。總之話俾自己知冇事嘅，幾大鑊嘅嘢冇事嘅。你要知道真係好大鑊嘅嘢咧，就真係好大鑊啦。我廢話，唔好意思。咁所以總之今日記住唔好驚，驚就出事㗎啦。成日咪有句咩驚就一世㗎嘛。我會話驚你就 stay 喺度，你 stay 喺度咁你咩都做唔到，繼續驚直至永遠。所以唔好驚，你記住呢隻鹿，呢隻鹿話俾你知，聖誕就嚟嚟啦，唔好驚啊，知唔知啊 ？OK，呢個就係你哋第一副牌嘅 message 啦，好簡單啦。咁之後就到呢一個啦，我又喺個鏡頭外去抽啦。唔好擔心，唔好驚啊！第一組知唔知啊？第二組。2張，
第一張係 matching vibration， 第二張係 eternal energy。哦，哦哦哦哦哦，兩個 energy 老細嗱，首先我講咗㗎呢個先啦，matching vibration 就係你個頻率啦，你個 frequency 啦，就同人對啦，同邊個對咧？宇宙，即係我哋嘅所謂上面嗰班人，同你嘅朋友，同你嘅定係戀愛對象呢？定係你好中意嗰個呢？嗱，呢一個呢，我好中意講嗱。呢一個 matching vibration 咧，好多嘅解讀啦，但係我感覺第一下就 pop up 就係、會唔會係你中意嗰個人呢？你中意嗰個人究竟佢係點樣呢？係咪先？即係會唔會今日突然間對到個 channel 就係、大家 let's say 咁講，大家都有睇 Zootopia， 大家都可能好中意 Gary。Maybe 或者大家都好突然間討論緊 Zootopia 嘅第二集，佢究竟係講緊啲乜嘢呢？我咁諗啫，咁諗啫。因為其實 Zootopia 佢嗰個隱喻係非常之多嘅，我覺得啦。就算嗰啲上網去睇好多嘅嗰啲叫咩解讀嗰啲啦，係咪叫做即係佢哋去揾翻啲啲佢隱喻嘅嘢，其實有好多啦。咁會唔會突然間一刻你就對到個 vibration？甚至有陣時啊，我 let's say 咁講啦，你嘅同事講緊啲八卦嘢，但係八卦嘢梗係唔會指名道姓啦，係咪先？有機會，你突然間一刻 get 到講邊個，而嗰個信息對你一定好重要嘅，即係可能有人突然間會講話嗰個咧，佢簽嗰張佢攞到單大生意啊！但係佢搞唔掂啊！佢而家周圍揾人救命，佢要揾人合作，可能會 share 啲 profit 俾你。我 let's say 咁講，因為我唔係太清楚呢啲啊。咁所以究竟呢個 matching vibration 係點樣呢？但我覺得今日你哋會點講呢？勢如破軍係咪？係咪有個 term 咁樣？我成日記錯啲 term 咁樣，即係類似嘅感覺就係、我乜都得。即係有種咁嘅感覺，你會突然間對到個 channel，對到 channel 之後就做到，因為呢度睇 eternal energy。哇哦，哇哦！你再睇埋個圖案啦，佢好似咧係衝破緊啲嘢噶，即係佢好似一支箭咁衝過嚟。咁樣咧，我電話響。所以絕對係一個非常極之好嘅 message。第二組真係唔需要太擔心，你哋咩都做得到啊，因為你有啲 energy，再加埋呢個 vibration，即係你對到個頻率之後，即係點講咧？你對啱咗個方，你揾啱咗個方法之後去做，咁你咪自然會好容易成功咯。我咁諗啫，你當然可以有其他嘅解讀啦，但係喺我角度就係、你有 energy， 你又對到 vibration， 一定會容易成功。即係好似咁講，你揾到個竅門啊！你個竅門係點樣？你揾到啦已經。咁所以，冇咩特別好擔心，絕對可以嘅。你要相信自己得㗎啦。嗱，第二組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咧，因為我見到個鏡頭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搬翻開少少嘢啦。等陣啦，我咁樣擺啦。睇下先，睇唔睇到？睇到第三組。第三組就係呢一副啦。其實呢啲炮都買咗好幾年嘅，我應該大概係2021、22，我唔好肯定幾年前買。哦，好神奇啊！啱啱我內心咧諗緊啊，你為第三組抽張卡 for 今日嘅 message 啦。唔好意思，我成日掂到個支架。
咁跟住咧就 pop up 咗一個4字啦，即係第4張牌，由底數上第4張牌，亦都係一個點講咧？可能你今日嘅 lucky number，但係有人可能好就記4字嘅 number 㗎，我知道。嗱，呢一張卡咧，首先一個好靚嘅女士啦，咁佢下面寫住 I follow my inner calling, I'm open to change. Yes， 你係擁抱嘅改變嘅，你係擁抱自己。點講咧？今日可能你真係會有內在聲音，即係似我啱啱嗰個 pop up 嘅4咁樣啦。你會有內在嘅聲音去話俾你知，哦，我呢一個即係呢個叫做我內在嘅聲音，即係你可以咁講內心嘅自己。嗱，我哋首先唔好講嗰個小我、本我定係高我啊。我唔討論呢個問題啊。我哋直接就係講得簡單啲，就係你內心嘅聲音咯。你內心嘅聲音即係你嘅諗法或者潛意識嗰啲嘢，嗰啲啦。我哋唔好計咁多話小我、中我、大我、小我、本我、高我啦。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個 topic 咧係有少少奇怪嘅。咁點解奇怪咧？可能有一日再講或者唔講，係啦。因為呢個我視乎翻我自己記唔記得要講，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唔好。有陣時我自己講完我都唔好記得自己講啲咩。咁總之咧就係、總之你內心嘅聲音啦嚇，你內心嘅聲音可能話我肚餓啦，我需要去食個早餐，我或者我今日想行另外一條路。呢啲你唔需要諗到好複雜，好靈性嗰啲，即係我今日要做個30分鐘嘅 meditation。meditation 即係冥想啦。唔一定咁嚴肅嘅嘢，你可以係再簡單啲嘅，可能let's say咁講你嘅生理需求，即係let's say咁講我要去 toilet， 我要去洗頭，我要去浸浴，我要去可能 let's say 咁講磨腳皮，我要去做 massage， 我今日要敷個 mask， 我今日要去做個蒸汽眼罩，或者係貼嗰啲背脊嗰啲，我唔記得蒸汽乜嘢啦，即係都係蒸汽嗰個系列嗰啲嘢嚟嘅。做咯，或者你今日覺得我今日要着長袖，着長袖。我今日要着短袖，着短袖，加件褸嚇，記得呢排天氣加件褸啊！即係呢啲咁多嘅嘢裏面，其實都係一個 inner calling。你唔需要諗到好 spiritual。咁當然 spiritual 可以再 spiritual 啲啦，即係例如咧先講，我今日收到 calling，我需要去可能關心我呢個朋友，關心下 A 朋友，咁你咪去關心咯。我收到呢個 calling，突然間有個 pop up 嘅 message 就係 let's say 咁講，我今日要好好咁靜落嚟 let's say 咁講，去做啦，去聽啦，呢啲都屬於一個 inner calling 嚟㗎，即係可以好所謂好世俗啊、好靈性啊呢啲咁嘅嘢，都係一個你內心嘅聲音嚟嘅，係啦。咁除非你嘅內心聲音就同你講你偷嘢啦，嗱咁啊唔好掂嘅呢樣嘢。首先你嘅 inner calling， 首先你都要喺個法律上啦，係合情合理合法嘅，係啦，即係你唔好話做啲傷天害理嘅嘢，跟住話係 inner calling， 咁呢個你要老屈，係啦，你真係老屈緊你內心嘅聲音咪真係有時，咁你要即係有少少嘅判斷，有少少判斷，唔係乜都做嘅，有少少嘅判斷啊，係咯，同埋你今日可以改變，我哋咧先咁講啦。如果我哋講啲再細眉細眼最容易改變嘅嘢，因為一個人需要改變係需要21天噶嘛，即係形成一個習慣。即係如果你睇過本 Habit 嗰本書嘅話，佢都會同你講有一日到啦，人就可以形成個習慣嘅啦。可能今日由食個早餐，好食個晏晝，好食個夜晚，或者改變自己嘅一啲飲食習慣。let's say 咁講，今日飲多少少水，即係如果你平時飲唔夠水嘅，飲多少少水。水嗰個我記得好似係成0.3% 啊，好似係
0.2至0.3左右，即好似係兩個 percent 定20定係30，好似2同3呢咁嘅數字。呢個你大家上網去 Google 下，即係人體每日需要攝取嘅水嘅量啦嘅 volume 啦。咁你可以去 search 下睇下啦。或者係可能你今日慢慢睇少少書，或者唔一定要睇書咁，即係有啲人可能講睇書係非常之難嘅嘢啦。咁有啲再簡單啲嘅，可能咧先講聽podcast，或者睇啲少少地嘅資訊咯。係啊，幾細都好，你都可以睇下先。咁樣又或者可能今日開始我要記錄我自己嘅帳單，或者今日開始我要對人友善啲，let's say 咁講。咁呢啲嘢你都可以慢慢形成習慣。但係你記住，改變唔係一日就可以產生到嘅，改變係需要一個let's say 咁講，好似本書咁講21日啦，亦都可能短啲時間你就可以習慣到咯。因為有啲人可能3-4日其實已經開始習慣㗎啦，係開始習慣，但未真係形成一個肌肉記憶咯。所以咧，我就覺得今日你哋非常之叻，3組都好叻嘅。其實我冇話邊組唔叻啊。第一組係 I'm fearless， 無所畏懼啦。第二組係 matching vibration， 其實佢可以做到好多嘢啦，都係大家都好叻，係咪先？第三組就係我擁抱呢個改變。其實幾好啊，大家都咪先。所以咧，我就覺得今日3組都非常之叻叻。所以我覺得冇咩問題啊，咪先？最緊要你要俾信心自己啦。即係如果3組嘅話，我會咁樣諗啫。如果大家揀咗3組嘅話啦，咁你就可以融合翻。我今日冇所謂嘅，我今日好有 energy，同埋對頻啦，即係對準咗個vibration 對咗個頻率啦。跟住同埋呢個 inner calling， 我會擁抱呢個 change 咁樣。哇！因為你 fearless。你又聽你內心嘅聲音，你又唔係你同你嘅內心嘅calling matching vibration， 自己同自己對齊。因為其實如果靈性上面係有呢樣嘢嘅，即係我自己嘅符號裏面啦，我雖然冇教啦，咁但係都有一個matching 嘅，即係對頻嘅，對一個 matching frequency 嘅嘢啦。咁就係對呢個高我、本我同埋小我嘅 vibration 啦，咁令到你哋比較 align 啲啦，即係比較統一戰線啲啦，係咪嗰個 term 咪咁樣叫做 align？align，即係總之大家站喺同一條線上面啦。咁之後咧，咁你自然就會點講咧？你會聽到你內心嘅聲音啦，內心嘅聲音之後咧，你又無所畏懼，你又有 energy 喎，咁你咪擁抱改變咯。呢個故事嚟㗎，其實，所以咧，其實喺我嘅片裏面，你中意3組，你可以揀晒3組，只不過可能你需要花多啲嘅時間去聽，即係我啱啱嗰堆嘅解釋啦，或者我自己嘅演繹啦。咁所以咧，揀3組 is not a problem， 因為有啲人可能真係我真係中意3組喎，點算？唔緊要，中意3組咪一齊聽咯。你 OK，我又 OK，大家都 OK 咪得咯。冇咩咁偏向話我一定要1組、2組、第3組，或者淨可以3選1、3選2，可以3選3噶嘛。大家成年人，其實你中意啲乜嘢，冇人會阻止你噶嘛。當然啦，除咗係犯法嘅嘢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到呢度啦。咁我盡快，因為而家10點幾啦已經，我盡快出片啦。咁希望晏晝之前講到俾大家啦。咁大家可以食飯慢慢聽，即係早知 for 今日嘅 message 咁樣啦。係啦，拜拜。係忘記咗要講。其實咧，我有開個 Patreon 嘅 Patreon 咧，我就盡量係擺啲英文嘅嘢啦，即係可能係擺緊啲我之前一啲會員嘅文章，但英文版啦，一啲教學英文版啦，或者其實未來好多嘢英文版都會擺晒 Patreon 嗰邊嘅，因為其實方面可能啲外國嘅咁，但係如果咧因為其實係咁嘅，因為英文嘅水平唔係太高啦，所以我就真係做唔到自己完全翻譯晒佢咯，我只可以可能靠一啲嘅 AI 去幫我做一個翻譯咁樣咯，即係翻嚟做英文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想睇英文版，你可以喺 Patreon 直接俾錢去買啦。如果你話我係想睇中文嘅，因為中文係我自己寫嘅，咁樣咧你就可以直接去 DM 我啦、PM 我啦。我會有 Line 啦，有email 啦，或者係啲 Instagram 啊、Thread 啊、Facebook 啊嗰啲
或者 Twitter 即係而家嘅 X 啦，你都可以 DM 我啦。係咯，咁樣你就 DM 我，再同我講話你想要啲乜嘢嘅中文版，咁我就會俾嗰個FPS 即係轉數快啦，同埋 PayMe，咁你就可以去即係到陣時去付款方式係呢啲啦嚇。就係咁樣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歡迎你 subscribe 我啦，咁有 like 咗呢條片啦，同埋去 comment 咯。即係 comment 可能話你今日嘅 message 好有用，其實我會好開心啊！你已經即係雖然我有啲收費嘅嘢啦，咁我都有好多係唔收費嘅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拜拜。